香港地生活艰难，面对物价指数高企，衣食住行通通都是钱，的士、电车、中电、港灯、煤气等的公共服务今年七至八月陆续加价，加上加息潮之下，市民供楼负担加重，但是不少打工仔的人工在疫情之下原地踏步，生活无可避免要勒紧裤头。今天我们请来两位月入超过十万的立法会议员进行100元大挑战，看看他们怎样在高消费的香港应付一日的生活。得啦，100元可以做到什么呢？我是工联会的陆仲雄，今天接受橙新闻朋友的挑战。我这个价格专家究竟可不可以用100元生活一日呢？包括要搭车来回天水围到金钟，出名车费贵，亦都食两餐饭，早餐、午餐，究竟我做唔做得到呢？仲有金钟食饭好乸你噶，好，我哋接受挑战，出发。呢个是某大连锁店的面包，最便宜的9元。哇！頭先食完嗰個9元的連鎖店的麵包之後咧，都覺得肚空空啊，即係冇乜嘢落個肚咁樣。所以而家咧12點鐘啲咧又要去揾食啦，嚟食晏啦。咁點樣完成100元大挑戰呢？我諗下諗下，可能只有某間著名西餐廳先幫到我手。食咩西餐係可以咁平嘅呢？又好中意食板燒雞腿包餐，都45元啊！咁啊，不過冇辦法啦，慳錢食個27元嘅豬柳打漢堡餐，喺金鐘嚟講咧，真係平通街噶啦，因為附近啲餐廳比較貴，大家知嚇。但係都叫係啊，醫到肚啊！今日咧就由天水圍去金鐘咧嘅一日嘅工作就差唔多完啦。咁我哋呢個100元嘅挑戰咧係成功嘅嗱，不過咧都真係唔容易啊！天水圍嚟金鐘出曬名，車費貴啦，金鐘食飯貴啦，究竟我係點樣完成到呢？首先咧，我係有一張咧全月通嘅，因為全月通咧仲係特別版嘅全月通，所以特別平嘅，400元就由南昌去到屯門咧都係任搭嘅，咁啊屯馬線嘅全月通400元，咁我咧就將佢除翻22個工作天，我當我係再加埋咧。中間咧要補兩次錢嘅，一次咧就喺尖東站出閘嘅時候，一次咧就行由尖東站行去尖沙咀站，尖沙咀站咧又嚟金鐘又要補錢，咁夾埋咁樣計法咧，一程咧嘅港鐵咧由天水圍嚟到金鐘咧，大概係17.9元，前後啊兩程，咁啊之後咧我食咗個9元嘅包，咁晏晝麥當勞咧，咁啊食個27元嘅豬柳打漢堡餐，最後咧如果想慳錢嘅話咧，其實仲有一招嘅，就係咧每個月咧嚟呢個公共交通費嘅補貼嗰度咧就拍翻個津貼，咁啊交通費嗰度咧又可以慳翻少少。嗱，雖然今日咧100元嘅挑戰咧我係成功，但咧大家咧都會有種感覺啊，通脹猛於虎，生活壓力咧都真係唔細啦。疫情之下咧，有唔少打工仔咧個收入都減少咗。希望可以放寬嗰個標準同門檻，啊，繼續咧維持翻喺200元咧以上咧就可以有津貼呢樣嘢。咁啊，與此同時咧，我哋都希望政府咧能夠各區咧興建多啲嘅公營街市同埋熟食中心，因為呢啲地方咧賣嘢食咧通常都會比較平啲嘅。陸仲雄喺消費頗高嘅金鐘進行挑戰，咁但係其實民生地區要達標，亦都唔係容易事嚟噶。另一位立法會議員顏文宇就嘗試在九龍東以100元過一日。今朝食早餐咧，就用咗35元搭車嚟觀塘區議會開會咧，就用咗8.幾元。而家咧，我喺牛頭角地鐵站
就搭地鐵去旺角，找埋勞聯阿林振聲議員一齊睇下工友高温工作嘅情況，然後咧我就會坐翻地鐵翻油塘。頭先去旺角咧有八個幾，旺角翻嚟有八個幾，三八就24，當齊頭係25蚊。今朝咧就35蚊，即係用咗60蚊，而家得翻40蚊，25蚊喎呢度。睇下隔離會唔會平啲？喺便利店買個丁飯都20幾蚊嘅，買咗個晏晝啦，滷水雞翼飯25蚊，加3蚊仲有汽水。而家翻辦事處食外賣。要用100蚊咧，佢搞掂一日嘅三餐交通費咧，其實話易唔易，話難唔難，但係對於基層家庭嚟講咧，100蚊一日咧都係好唔夠使嘅，所以好多家庭咧都係自衣縮食，有陣時咧為咗慳幾蚊坐車嘅錢咧，寧願行路，或者咧食飯咧都係食下麵包。我聽過有啲家庭同我講，可能一個禮拜先買少少新鮮肉去食，平時咧都係冰鮮，甚至咧。都是以蔬菜為主，因為蔬菜就比肉類是便宜得多。其實政府都要想一下怎樣幫一班基層的市民。不過兩位挑戰者晚餐都是回家吃飯，如果計算入100元之內，相信已經超出了金額，可見香港要省著吃省著搭車並不容易。